粵語繪本故事，媽媽買綠豆。阿寶呢好中意跟住媽媽去買菜噶，每次經過雜貨鋪，佢都一定會話：媽媽買綠豆咯。買完綠豆之後，佢又一定會掹住媽媽呢度睇下，嗰度逛下，仲買啲雞蛋仔食下添。直到媽媽嗌佢返屋企，佢先至肯走啊！阿寶，返屋企啦，唔好玩啦。啱啱返到屋企門口啫，佢又好迫不及待咁同媽媽講：媽媽，快啲煮綠豆咯！係啦，唔好咁心急先得噶。我嚟洗綠豆啊！然之後阿寶就抄咗個煲出嚟，媽媽就將啲綠豆倒晒落去，佢就捧去水龍頭底，開水係咁搓啊搓，攪啊攪，好快就洗乾淨啲綠豆啦。但係媽媽冇即刻煮啲綠豆喎，佢先去劏魚。跟住又去煲湯，阿寶就喺旁邊一路玩玩具，一路喺度等。等咗一排就有啲唔耐煩啦，佢就問媽媽：點解仲唔煮嘅？哦，要浸到佢發大先至可以煮得噶。於是阿寶佢一路喺度玩，一路每隔幾分鐘就走去望下個煲綠豆。如是者望咗幾次，終於發現啲綠豆變大咗啦。媽媽，你睇下啲綠豆變大啦。係呀，好啦。於是媽媽就行咗過嚟，打着咗個爐，冚翻個蓋，開始煮綠豆啦。哇，萬歲，煮綠豆啦！大概過咗10零20分鐘，喺阿媽媽同阿寶喺度食緊飯嘅時候，突然間爐頭嗰邊就發出啲呲呲聲啦。媽媽睇，哎呀，原來啲綠豆瀉出嚟啦。媽媽即刻打開個煲，攞個殼攪咗一下啲綠豆，睇嚟煲得都差唔多啦。阿寶睇到就好醒目啦，即刻就捧咗罌糖過嚟。媽媽放糖，媽媽就倒咗啲糖落去，又攪咗一攪，試下味，好甜啊！你試下。媽媽就滗咗一殼仔俾阿寶試咗啖，阿寶都即刻話好甜啊！然之後佢哋兩個就將煲好嘅綠豆放咗喺水槽嗰度，等佢攤凍。而喺等綠豆凍嘅呢一段時間，阿寶佢仲好乖咁幫媽媽一齊搞衛生，掃咗一下地。但係佢實在太心急啦，偷偷地咁鼠咗入廚房，摸咗一下個煲，唔熱啦。佢即刻擔咗張凳仔嚟，攞埋隻羹仔擒咗上去，偷偷地滗咗一啖嚟試。媽媽見到阿寶咁為食，都忍唔住偷笑啊！佢就攞咗隻碗嚟，幫阿寶滗咗一大碗。嗱，食綠豆沙啦。然之後亦都幫自己滗咗一碗。兩母子坐喺屋外邊，吹住涼風，喺度慢慢食綠豆沙，都不知幾寫意啊！話咁快就食完啦，肚仔亦都飽飽啦，但係仲剩翻一大煲綠豆沙喎，要點搞呢？媽咪佢諗咗一下，就攞咗幾個冰格嚟，將啲綠豆沙一格一格倒滿佢，有一啲仲插咗支棍仔喺上邊添。好嘢，整綠豆冰啊！不過要雪一排先可以食噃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洗咗啲碗先呢？冇問題。就喺阿寶洗碗嘅時候，咦？佢發現台上面有一粒漏網之魚噃，有粒綠豆啊！佢將粒綠豆攞咗俾媽媽睇，媽媽諗咗一下，一粒綠豆可以愛嚟有咩用呢？啊，有啦！媽媽拖住阿寶去到碗櫃嗰度攞咗個玻璃樽出嚟，又喺出邊滗咗啲泥入玻璃樽度，最後將嗰粒綠豆種咗喺玻璃樽嘅裏邊，種喺個樽度啦。自此之後，阿寶日日都望住個樽，一日、2日、3日，哇！粒綠豆發芽啦！阿寶即刻斟咗啲水淋咗落去，話係獎勵粒綠豆咁努力咁生長喎。咁啱呢個時候，媽媽亦都捧住嗰啲已經凍到硬晒嘅綠豆沙入嚟。阿寶，要唔要食綠豆冰啊？嘿，仲使問嘅咩？阿寶即刻就拎起一嚿，咁一啖就擺咗入口啦。不過就凍到佢啜啜聲啦。阿寶仲即刻同媽媽分享咗個好消息，指住個樽話俾媽媽聽：媽媽你睇下，粒綠豆長大啦！各位小朋友，各位爸爸媽媽，
你哋又有冇好似阿寶同佢媽媽咁樣嘅美好回憶呢？如果有嘅話，不妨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